媽媽，今日我哋班嚟咗一個新嘅同學啊。係咩？男同學定係女同學啊？係個男仔嚟噶。咁你一定好開心啦，又可以多一個男同學同你玩。本來就係嘅，但係我哋聽講佢係俾以前間學校踢出校開除，先至回你哋度讀書噶。哦，咁佢可能做咗啲咩錯事喎？媽媽，咁我應唔應該同佢做朋友啊？你好驚咩？嗯，我都唔知道佢會唔會打人，會唔會偷嘢，會唔會作弄我噶？小新啊，你嘅同學係咪都係咁驚佢啊？係啊，各位小朋友，如果你哋係小新嘅同班同學，會唔會都好驚呢個新嘅同學呢？原來其他小朋友都有啲驚喎。聖經裏邊有一個人叫做巴拿巴，佢亦都係啱啱識咗一個令人好驚嘅人喎。巴拿巴點樣對待佢呢？